我會係一個服裝設計師啦，咁同時亦都係一個化妝師啦。衫係幾重要嘅，所以我好唔中意演員揼我啲衫嘅，唔好揼我啲衫啊！咁我叫鄭秀儀啦，本身而家就係做緊服裝設計嘅，主要嘅設計範疇都係舞台嘅服裝啦。咁本身一直以嚟嘅職業就係化妝師，咁而家多咗一個身份就係學生。化妝咧就係細個嘅時候俾阿媽揼咗去一個唔知乜嘢嘅會度嗰個化妝班開始嘅，咁就係一支紫色嘅唇膏開始啦。中學其實畢咗業都就係想讀化妝咯，咁跟住之後就過咗日本讀化妝開始。咁讀化妝嘅時候，因為我間學校咧本身係有其他唔同嘅學科嘅，譬如有化妝、有服裝，仲有平面設計、室內設計等等啦，仲有 marketing 嘅嘢，開始接觸咗服裝咯。咁嗰陣時就記得服裝好高分，個日本阿 Sir 咧，佢用咗我半個鐘頭咧就同我講服裝有幾好，最後啦係佢半個鐘頭嘅引導之下，朝早就係修服裝咯，轉咗，咁夜晚就係修化妝咯。本身學校其實係偏向影視同埋 fashion 嗰邊嘅化妝同服裝咧，係偏向嗰邊嘅。到嚟應該接觸舞台咧，其實係由演藝學院開始啊嘛。跟住如果接觸舞台嘅服裝咧，係由浸信中學開始。佢有啲餘下班啦，跟住咧就入咗去教一啲中學生化妝。唔知點解又會突然之間有比賽，又話哦比賽跟埋啦，跟住之後唔知點解又變咗帶隊啦，跟住又唔知點解就變咗幫我哋試下做埋衫啦。咁跟住就唔知點解就開始做服裝啦又。我諗由最初學校嗰啲好雞雞咁樣嘅服裝開始，到翻過去日本，再後面嗰2年啦，因為中途其實有停過嘅，屋企有啲事，咁跟住之後再翻嚟，我諗都有10年以上啦。中意做衫嘅最開頭嘅原因係應該係貪玩啦。第二就真係開始做衫嘅時候，你會覺得其實服裝係幾得意嘅一樣嘢嚟，佢可以改變一個人嘅身形。咁我覺得佢會似係人嘅第二個皮膚。我哋皮膚第一陣帶係重要啦，但係如果你擁有第二陣皮膚嘅時候，你會去點樣去選擇佢，令到佢可以更加表達到你自己。最多1年有10幾20個啦。2010年左右啦，就開始有自己嘅 studio 啦。但係因為當時係真係全部都係做商業化妝啊，即係新娘化妝啊，同埋嗰陣時長期都幫 Grand Hyatt 做緊員工 training 啊，咁所以就變咗有一個比較穩定嘅收入。Studio 我覺得係有負擔嘅，咁但係我覺得係需要有一個空間，即係無論對我嚟講，對我個學生嚟講，又或者對我哋成日用開嘅 freelance 嚟講，係真係有一個地方啊需要。其實都係由劇本開始嘅，之後我哋嘅創作團隊就會傾大概係咩方向啊，咁然之後我哋就會出一個色通啦，咁我哋會同舞台設計，我諗比較影響到就係我哋會大家去夾一個色通，咁然之後夾一個風格，等大家唔好撞啦。咁跟住之後都過埋呢啲啦，睇埋物料啦，跟住先至開始出設計圖嘅。其實我哋講第一個自己都比較印象深刻啲嘅 show 先啦，咁就係喺名古屋翻嚟第一個 show 就係同不同啦，都幾開心啊，因為翻嚟就有挑戰，咁都好多謝自己阿姨啦，我自己阿姨都係做衫嘅師傅嚟嘅，因為佢哋個身形同我哋有少少唔同，咁想點樣可以令到佢呢個身形可以做翻靚啲咯。咁所以當時嘅衫好多都係喺澳門自己做，同埋或者澳門嘅姐姐幫手做啦。演員試咗啦，佢哋真係排練，特別係佢哋啦，佢哋真係可以活動到啦。咁活動唔到咪再改咯。咁跟住之後先至去演出。唔知點解做服裝咧，阿古英元先生咧就對我非常之有信心啦。然之後就同我講：喂，你可唔可以做條俾小朋友用嘅冇墜龍，可以咁樣黐到？咁跟住又係分開，咁因為佢哋呢一個其中一個 show 嚟嘅，街 show 嚟嘅，佢係 for 有大人用嘅小朋友用，咁所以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又好得意嘅挑戰嚟嘅。佢另一個俾我做嗰個都係如 B 王一樣咧，佢哋係入邊要做咗個雕咗個形先，跟住再用布包，跟住再拉線咯。呢個都係印象比較深刻啲嘅。
因為我自己比較中意做立體嘅服裝嘅，咁佢呢一個亦都係偏向立體嘅嘢，咁就好玩咯。嗰陣時就係做魚 B 王，要將一個人變咗一個超大嘅肥仔啦。咁嗰陣時就佢都好辛苦嘅，因為咧件衫入邊塞好多棉花，跟住佢着完之後咧，佢應該係唔係好透到氣咁熱嘅，即係會中意舞台化妝就係會有好多呢啲好特別嘅嘢咯。咁跟住仲有一個深刻嘅，剛才我哋展覽都有專登編咗出嚟，就係紫羅蘭 My Room 啦。咁佢會有一個代表佢皮膚，即係佢已經係蛻變咗之後，佢嗰個自己，佢有俾火燒個感覺。嗰陣時咧，其中一個創作人咧就可唔可以唔着衫霎咁樣出嚟？但係其實係好尷尬嘅，特別係澳門。咁樣後尾就諗點樣去將一個皮膚變做一個燃燒咗之後嘅痕跡咯。咁跟住就係其實揾翻舞蹈衫嘅風格再去做嘅。佢嘅底其實都係一個舞蹈衫，跟住之後再自己噴色啊，同埋有啲位會燒佢，同埋身體都會做有少少 body painting 嘅調色嘅嘢啦。咁佢外面其實喺佢蛻變之前，佢就會有一個紙，用紙做嘅衫嘅。呢條衫我有印象就係因為咧，每一場咧都係要接翻佢出嚟啦，每一場咧都要做一份新㗎啦。咁就真係類似和服咁樣去箍住佢嘅，咁就所以都係幾好玩嘅。我諗都係大老鼠㗎啦。計埋老師計埋學生，大概最多好似8鬆人咯。因為佢係本身係一個兒童劇啦，我哋講其中一年啦，佢可能講緊係有好多唔同嘅星球過嚟嘅小朋友啦，即係可能呢個星球有10件，咁10件差唔多風格，跟住之後就好難全部衫去做嘅。第一啦，我哋澳門嘅 project 真係去唔到啦，所以好大部分都係買咗嗰個風格嘅衫翻嚟之後再加工啦，再調色咯。我自己最相對強嘅項目都係調色，咁可能真係會動手，真係差唔多全件係做嘅話，可能只係其中10個8個嘅學生咁樣咯。因為以前有教演藝學院啦，咁其實一直都有 keep 翻一啲學生佢會嚟幫手嘅，咁同埋自己另外化妝班有啲學生佢哋都會嚟幫手啦。咁佢哋真係好好㗎，我覺得澳門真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嚟㗎。大家收一個居馬費咧就幫手㗎啦。咁跟住義工家長又係啦，計埋導師計埋嚟幫手嘅學生啦，同埋義工家長啦，其實都係一個10幾人嘅團隊嚟嘅，10幾人嘅 freelance 團隊。係啦，做小朋友 show 其實都有時會有啲好有趣嘅事發生嘅。咁就係咧，小朋友佢唔同大人佢唔識就啦，佢可能試下衫嗰陣時，成件衫就會爆咗㗎啦。唔係特技嚟嘅。舞台服裝同普通服裝唔同嘅地方，第一啦，佢可以做一啲好誇張、真實生活唔會用到嘅嘢啦，譬如立體衫啦。第二樣咧，佢就係好大嘅要求，就係我哋要換衫換得好快啦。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哋有時一扯嗰件衫咧就要換咗啦。所以我哋入邊其實會裝好多機關嘅，嗰啲機關咧係拍鈕啊、磁石啊，即係要其實都幾多手縫嘅功夫。所以其實唔多人願意做嘅原因就係因為服裝真係好多手縫咁樣咯。因為我哋本身都同唔同製作公司有合作啦，文化中心啊或者好多外團佢過嚟嘅時候咧，我哋會喺嗰度學到好多嘢咯。因為其實舞台服裝佢有好多換衫嘅要求啊，同埋佢嘅物料可能佢有時走埠，佢要點樣去處理啦。跟外團會學到比較多呢一樣嘢。其實有好多處理方法亦都係因為做服裝助理啦，或者做主管位咁樣，其實你會學到好多佢哋嘅要求咯，將件服裝佢可以用到唔知幾多百場 show 嘅時候，譬如佢入邊啲暗鈕要點樣落啦，咁喺佢 quick change 嘅時候點樣可以令到嗰個演員即係嗰件衫可以收埋喺入邊啦，去到點樣去分批去管理佢啲服裝啦，點樣要去 pack 嗰啲嘢，點樣去做嗰個裝衫嘅盒啊咁樣，咁呢啲都係喺外團度學翻嚟嘅咯。呢個我自己好彩咧，就唔係發生喺我身上嘅，都係同 show 嘅。咁咧佢哋試過有一個2-3米長嘅拉鍊啦，就係 for 新娘嗰場用嘅。咁然之後佢係要由頸後面去到拖尾嘅。試過咧就係爆咗咯。跟住但係咧爆咗嘅時候咧，原來佢哋同我哋唔同嘅喎。佢哋嘅演員覺得佢 carry 得到，佢係會照出場。因為可能演得太多啦，咁佢哋其他嘅演員咧就見到有唔對路咧，佢哋就會好合拍咁咧就咗個位，所以就變咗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好緊張，佢哋好似冇乜壓力咁。
有冇想放棄啊？都有嘅，有時我記得就係有一年做咗好多場 show，跟住就會開始覺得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啦，跟住又做到一撇屎咁啦。咁本身其實都係一個行政翻譯啊，咁你做嘅本身嘅做正職嘅時候，個人工職位又好都唔差噶嘛。咁所以跟住你真係為咗中意想做呢個目標而去開始嘅，咁所以就變咗當你去到某一個位，點解即係同你當初嘅諗法唔同？點解會自己好似做得咁差？咁為咩咧？咁樣有過想放棄嘅，想放棄嗰陣時就走咗去做演員咯。其實都係俾一個空間自己去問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嘢咯。服裝 designer 就係趕急急，真係澳門好多嘢都係好趕急急㗎，跟住就係慢慢做，慢慢做係呢2年自己個方向嚟嘅。咁所以有啲矛盾，所以就要 cut 啲 job 咯咁樣。咁跟住仲有就係好好諗啦。今年去做翻學生嘅原因，亦都係想俾自己有一個好好靜落嚟去諗嘅空間咯。如果冇呢個空間，其實我哋咩都冇嘅，即係你乜嘢新嘅嘢都唔會有咯。設計同藝術其實係唔同㗎，呢個係我哋讀書嘅時候，我哋第一堂個校長已經打破咗我哋嘅想法㗎啦。佢話你要諗清楚自己係一個設計師定係一個藝術家咯。咁啊，設計師其實你就係去為緊你個客人去做嗰樣嘢，而去做到最好。你可以加你自己嘅 concept，但係你個 main 係你個客。咁藝術家就係你做一啲自己想做嘅嘢，然之後其實人哋明唔明唔緊要。因為做設計師先至會有人工嘅，藝術家係睇下人欣唔欣賞你啦。咁啊，藝術家可以超啲嘅，咁所以我覺得自己要有超啲嘅空間嘅間唔中咁啊。未來嘅5年最緊要啦，因為讀書嘅關係啦，咁其實自己都想嘅，想做好翻一個展覽啦，因為呢個亦都係畢業要求嚟嘅，同埋都想做一啲真係自己嘅嘢咯，即係除咗幫人設計或者同人哋共同設計之外，都想做一啲就係頭先講啲藝術家嗰啲咧，即係冇乜錢，但係都想做一個作品咁樣，係 for 翻自己去做噶啦。我覺得5年後同10年後我都係咁想。我諗過咗你講嗰個咩想放棄嘅時候，你中意你就會做噶啦，咁你唔中意嘅話，你咪真係試下放棄咯。跟住之後都會同一啲其他嘅公司或者其他嘅 designer 去做一啲 crossover 嘅，因為真係要慢慢俾自己去攞翻嗰個平衡，先至會有自己嘅時間啦。慢慢調整咗有時間啦，咁跟住之後就會開始做一啲真係奇奇怪怪嘅衫咯。係啊係啊。